大天使咧個個都企晒喺度咧，為咗嘅咧就係都係熱辣辣嘅豬腸粉啦。好啦，豬腸粉，靚女。咁啊，大家都食過豬腸粉啦。咁但係豬腸粉對於我嚟講咧，最緊要咧就係夠熱同埋夠滑。咁啊，合益泰嘅腸粉咧，好食在就因為佢哋自己有自己嘅廠啦。咁就喺呢度講咧，就唔使講啲咩米醬香唔香，最緊要咧重醬，樣樣醬都要多，姐姐。好。辣辣咧。夠啦。夠啦。唔好嘥。你知我哋食醬多過食腸粉㗎。係咧。好。同埋重芝麻。好。竹籤自己攞啦。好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嗱，細個咧冬天翻學之前咧，如果可以吉到啲咁正嘅腸粉咧，嗰日默書一定100分啦。